今日整鹽燒三文魚頭，呢個三文魚頭咧買翻嚟之後洗乾淨，印翻乾水之後咧，我就加咗黑椒啦、鹽啦，同埋一啲七味粉，大概醃咗最少半個鐘啦，我醃咗個幾鐘噶啦，其實而家放去氣炸鍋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可以噴少少油喺上面嘅，不過因為我想減少食啲油咧，所以我就唔落油啦。200到15分鐘先，個樣已經好似喺街度食嗰啲啦。跟住我哋要反一反佢，呢邊就200度再焗多8分鐘。平時喺香港嘅日本餐廳食燒三文魚頭，起碼差唔多要100蚊一碟。而家我呢個自己整咧，好平。喺澳洲買三文魚頭仲要再平啲，因為我今日買咗一個魚頭咧，就大概係20蚊港紙，而家我用咗一半，咁所以就係10蚊。然後加埋呢支柚子醋，佢兩個嘅味係非常之 match 嘅。呢支柚子醋咧喺12蚊有得賣，其實喺伊朗嘅話咧就再平啲，唔使12蚊，而且15g係9個卡路里嘅咋。大推。